Hello，我係 Angie，我係你哋嘅生機素食導師。乜嘢叫做 Raw Food 生機素食？其實係指一啲未經過商業加工、高溫加熱嘅一啲 plant-based 植物為本嘅素食。咁佢有係蔬菜啦、水果啦、果仁、種子、海草類、發芽類，同埋一啲發酵益生菌嘅食物，同埋 superfood。咁絕對不含動物蛋奶同埋麥麩成分嘅，咁所以係一個非常之高氧化，對我哋排毒啦同埋抗衰老非常之好嘅一個食材。咁所以我覺得 Raw Food 其實並唔係一個飲食規限嘅教條，而係一個綠色環保嘅生活態度。今堂我教大家做一個叫生機果仁素奶。而家市面上咧好多牛奶都未必係一個最健康嘅選擇嚟嘅喎。好多人研究報告所指出咧，可能含有大量嘅細菌或者荷爾蒙啦。咁好多人都會轉飲咗呢個豆奶或者係包裝嘅其他嘅果仁奶咯。咁其實自己做咧係最方便、最健康嘅。咁一來避免咗出邊市面上落咗好多添加劑啊、防腐劑呢啲有害物質啦；二來自己做係經濟啲同埋好容易做嘅。咁首先咧，我哋就要用果仁啦。其實你可以用杏仁啊，或者合桃，任何果仁或者種子都得，例如葵花籽啊、南瓜籽啊、火麻仁 hemp seed 啦，或者係松子、腰果都可以做唔同嘅奶嘅。咁今日我就揀咗個杏仁啦，有機杏仁。咁首先咧，其實好緊要就係我哋如果有啡色皮嘅果仁咧，就一定要浸咗水先，大約浸8個小時或以上啦。咁因為香港天氣都幾潮濕㗎，咁所以我哋就最好安全方法就擺喺雪櫃裏邊浸。建議攞個樽啦，跟住你就可以擺大約1杯嘅杏仁啦。咁跟住裝滿水，跟住你擺落雪櫃裏邊啲水咧，就含有一個對我哋身體好酸性嘅一個物質叫 enzyme inhibitors。咁佢係阻止呢個果仁去生長發芽嘅。咁對我哋個身體其實好難消化，所以如果你浸過嗰啲果仁啊種子咧，其實激活咗佢嗰個酵素。咁啲水咧就倒咗佢啦。咁就喺水喉底撈連落地嚟沖乾淨佢就得噶啦。沖洗乾淨咗啲杏仁之後咧，咁我哋咧就需要一個攪拌機喎。咁呢個係一個高速嘅攪拌機啦。咁喺生機廚房裏邊咧，就經常都會用到嘅，因為佢可以比一般嘅攪拌機咧係個速度更加高，而打出嚟嗰個效果咧更加幼滑，同埋個 texture 係更 creamy 嘅。咁但係呢一個杏仁咧奶呢個生機果仁奶咧就唔需要話真係要用一個咁高速嘅，普通攪拌機都做到嘅。咁可能攪拌嘅時間咧會耐少少啦。咁跟住咧加咗個杏仁之後咧，我哋加大約2至3倍嘅水啦。咁呢度係1杯嘅杏仁啦，咁我呢度大約2杯嘅水，咁啊就會 creamy 啲。如果你想去稀少少，好似 skim milk 嗰個質地咧，你就大約3至4杯水度啦。咁隨你自己喜歡嚇，冚咗佢。好，大約咧打大約30秒至1分鐘到啦。直至到你聽唔到嗰啲杏仁碰撞聲，咁就 OK 噶啦。咁之後咧，我哋咧就需要一個叫做果仁奶袋 nut milk bag。咁呢個又係喺 Raw Kitchen 裏邊咧經常會用到噶。咁你可以用嚟發芽、隔渣啊，做呢個果仁奶咧都非常之需要用呢個袋嘅。咁買翻嚟咧，其實最好咧，我哋將佢反轉佢先。你見到咧嗰條邊咧，其實應該係向外嘅。OK， 咁嗰啲渣咧就唔會黐住喺條邊度啦，咁就會容易用啲。咁咧，我哋攞個大嘅煲啦，打開個 nut milk bag， 跟住我哋就將個杏仁奶倒落去啦。
咁你見到好 creamy 啦，已經咁，但係嗰啲渣其實有啲人咧會浸飲嘅，唔介意就即係同埋啲渣一齊。咁但係如果個口感好啲咧，其實就隔咗佢會好啲啦。咁我哋將佢條繩鎖上啦。咁呢個時候你可以洗乾淨咗隻手先啦，或者好似我咁戴個手套。咁我哋就將啲奶咧慢慢咁樣擠出嚟啦。咁我哋就將佢可以扭幾個圈啦，跟住輕輕咁樣擠佢出嚟。咁唔需要太大力喎，因為如果你太大力咧，有時會整爆咗個袋嘅。咁所以咧係輕輕咁樣慢慢係啦。咁其實好簡單咧，已經咧做咗一個奶，咁你可以加落奶茶啊、咖啡啊，或者係早餐都好方便咯。最尾再輕輕咁樣揸埋最後出嚟。咁最尾咧，你見到咧，剩翻呢啲杏仁渣咧，其實好有用㗎喎。咁你唔需要抌咗佢，咁我哋咧就可以儲起佢啦。咁我哋攞個密實袋，咁將呢啲杏仁渣咧儲起佢。咁可以做出好多 raw food 裏邊有啲好似曲奇啊、生機嘅餅啊、蛋糕啊，呢啲好好味，呢啲其他一啲生機甜品咧都好有用。咁我哋將佢壓平佢啦，跟住你可以擺落個冰箱裏邊儲住佢先。咁做好咗個奶之後咧，你可以隨個人喜好咧，可以加啲甜味落去喎。咁可能加少少椰子花蜜啦。咁椰子花蜜咧個升糖係非常之低嘅。咁或者你可以加你蜜糖啦，你自己喜歡。又或者咧可以加椰棗啦，一啲新鮮嘅椰棗。咁你將佢擺翻落攪拌機打翻勻佢，咁亦都係帶翻甜味嘅一個奶啦。亦都可以選擇呢個 liquid stevia 甜谷液，咁佢個升糖係0嘅。咁有啲人咧係糖尿病啊，或者係癌症嘅病人，佢避免食一啲糖分嘅嘢咧，都可以選擇呢一個，咁佢係可以享受到甜味之餘咧，亦都唔會影響佢哋個血糖嘅。咁另外咧，再想去再好味啲咧，又可以落一個叫做雲呢拿嘅精華，佢會帶俾嗰個奶咧再更加香啲啦。亦都咧可以用新鮮嘅雲呢拿啦，咁你可以用一條雲呢拿攞咗裏邊嗰個籽出嚟咧，咁你就加落去咧，都係非常之好味嘅。之後咧，你就可以入樽咯，最好咧就儲存係玻璃樽啦，咁密封嘅玻璃樽係最好嘅。咁我哋可以倒入去啦。咁咧，大約咧可以儲存喺雪櫃大約3至4日度。咁呢個就係冇動物成分嘅生機果仁素奶啦。咁你做好咗呢個生機果仁素奶之後咧，你可以直接飲用啦，或者可以加生機朱古力粉做呢個朱古力奶，又可以做一個早餐啦，加入你嘅穀物早餐，或者做我哋嘅奇亞籽布甸。當你擺喺雪櫃一段時間之後咧，你或者會發覺佢會有啲沉澱物咧喺沉咗落去下邊嘅，咁係絕對正常嘅。咁你只要將佢熬翻勻佢啦，咁就可以繼續享用噶啦。希望大家喜歡啦〜